我冇街，我就梗係掛住你啦 ，BB，不知掛到個心啊，卜卜卜卜卜卜咁跳啊！我仲復活節嘅時候啊，買個機票，準備過嚟同你復活節做愛做咩事？你揀到喂，復活節港仔風兔仔啊，要買啊趁手啊！喂 ，BB，唔同你講住啦，我準備咗份驚喜，到時等收嘢，拜拜。喂，水貨佬，點買啊隻兔仔？阿哥仔，你咁惡睇寫啊？唔好意思咁大塊牌寫喺度，你盲啊？啊，唔好誤會，唔好誤會，我係真係中意呢隻公仔，特登想買嘅，同埋好支持香港經濟嘅，平啲得唔得啊？阿哥仔，我揾緊港紙，使緊人民幣，平就冇噶啦。同你介紹下呢隻萬中無一嘅兔公仔啦。呢隻兔公仔，故宮千辛萬苦撻翻嚟噶，國寶嚟噶。相傳慈禧太后由細攬到大啊，冇佢啊都做唔到皇后啊！你話勁唔勁先？喂，勁啊幾勁啊！但係喂，老細販賣國寶喎，犯法㗎喎。嗱，我就啱啱攞成人身份證嘅啫，一陣間捉咗去坐監，你賠晒？打靶啫嘛，喺中呢個香港啊，細侄定啲啦。你估氹女朋友唔使付出啊？你咁講，又好似有你嘅道理。唉，呢壇嘢真係為女死，為女亡，為女入監房。買啦 ，Shaka！見同你咁有緣，今朝有條友啊，4皮嘢我都唔賣啊，見係你4000蚊啊！喂，使唔使啊？呢日咁嘅嘢，4000蚊。咁我留翻俾4皮嘢我啦。為咗 BB 4000就4000啦。好，殺你！誒，多謝老細，多謝老細。請問現金八通定支付寶咩？支付寶啊！嚟，收到，嚟呢度。嗱，過咗俾你啊！係，多謝你啊，老細。身體健康。細影龍啊，老細。正當佢滿心歡喜擺到心頭好俾個女朋友之際，突然之間我諗下，頭先個水貨佬熟口熟面咁嘅咧，仲有嗰種令人心寒嘅感覺，就係諗起都驚啊！聽阿媽話過，見到呢啲人要即刻走㗎喎。唔見咗嘅。啊，大到我見到女朋友開心啊，唔錯。喂 ，BB，執好結未啊？我哋聽日見啦噃。喂，我唔准你講埋呢咁意氣消沉嘅説話。我辦事唔通你信我唔講咩？係真唔係啊？咁好啦，我瞓先啦，我哋聽日機場見啦。聽日見啦，小心身體啦，拜拜 BB。拜拜。仆街，仲未執劫 ？Oh no！Oh no！又要執劫。啊，好攰啊！執咗咁耐，仲係執得個一半。究竟邊個發明執劫㗎？又真係喪啊！唉，仲有隻兔仔，兔仔啊兔仔，如果你真係識魔法嘅話，記得幫我執咗個劫佢好冇？天啊！我竟然同隻兔仔講嘢，我係咪有病啊？唉，都係聽日先再執過啦，瞓咗先。早晨啊，我嘅主人。喂，你邊位啊？劫財定劫色啊？你唔記得咗我啦？我係嗰隻白色嘅魔法兔仔哦。兔仔？兔仔唔通就係水貨佬嗰隻？估唔到水貨佬真係冇呃我喎！呢隻兔仔真係識魔法噶喎！既然啱啱你講咩啊？我主人啊，咁係咪我叫你做乜，你又做乜？叫你點就點先？梗係啦，你話點就點啦。但係我見你執晒篋，你係咪要飛啦？係，瀨嘢，我就嚟飛，走啊！趕時間啦，夠鐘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係喎，兔仔，屋企就交俾你睇住先咯。I love you，等我翻嚟之後。係嘅，主人，我會等你翻嚟噶啦，拜拜。
兔仔，I'm back，準備好墮入主人嘅懷抱未先 ？Oh no！屋企俾人攞爆啊！我係兔仔咧，兔仔，唔好匿埋啦，揾到你就知味道啦。唔係咁大隻可以匿喺度係嘛？喂，主人，你翻嚟啦！水貨佬，搞咩啊？劫財劫色啊？我咪你隻兔仔咯，除咗個制服唔認得我啊！你明明就係水貨佬扮兔仔。我記得我嗰隻兔仔明明係婀娜多姿，點會變咗你呢隻咁嘅進化失敗北極熊啊？水貨佬，好扮嘢喎！俾翻隻兔仔我。做乜你講極都唔明㗎？好似你翻工咁都要換套衫啦。嗰隻婀娜多姿嘅兔仔咪我咯。咁你仲唔嗱嗱聲換？唔得喎，呢個上帝嘅旨意嚟嘅喎，淨係復活節嗰幾日先可以着嘅啫。你知唔知我為咗食你呢隻兔仔，我同我條女分咗手，諗住翻嚟開開心心。你而家同我冇套啊，唔係冇咗套衫都可以做愛做嘅事啫，主人。